清湯牛腩。我哋先煲下呢個霸王花靚湯先，繼續買個靚餸，煲個靚湯，煮個靚飯。呢兩條牛腩咧，浸一浸血水出嚟，過完水嘅豬骨，煲個靚湯先。煲湯係最簡單嘅，準備好的材料選下去，用細火煲佢個半鐘，再把呢個牛腩啊冷水下鍋，炸裂，洗乾淨啦，俾啲薑同啲藥材落去，葱頭，俾啲香菜同啲炸香，慢慢清湯，一個煲仔飯先，牛腩湯去煲呢個煲仔飯，煲價錢有多香，跟佢幾個窿先，再把我哋個牛腩削落去。我哋個秘製豉油，哇，這誰受得了？牛腩煲仔飯，放醬嘛，放醬有啲煮法。首先等個潤喉嘅霸王花湯先，真絕咧！